知點解我見到你，我想冚巴。你想點啊？我全港唯一 cosplay 場啊！係，你可以望下前排4排就係 cosplay 嘅兄弟姊妹。會唔會點燈嘅講唔知咪？點啊！佢頂住我個嘴嘅情況。睇下你 cosplay 先。係，問下先，係啊，要睇下。因為你係扮咩喎？照先。哦，係喎。我以為佢乜嗰個中秋節嗰個係咩啊？我以為有人扮小龍女啊！我啱啱以為。你好明顯係扮觀音娘娘啦。咁其實如果佢唔係扮觀音娘，哦，自己試。係。琴青啊，佢係扮。琴青啊。你係扮丫鬟。哦，有隻兔仔嘅。咁你係扮咩咧？哦，烏廷光，幾似。你淨係林峯啊嘛，知。哦，你係兵馬俑喎。咁你係咩？你係我嫁咗嘅條。都幾多人扮趙善嘅喎。咁你係？你肯定係？你真係烏廷光？嚇，唔係啩？你唔認得你老婆啊？佢食多少少嘢呢排。認真。係醃咗味嘅先。你叫連肉嘅似啲。你係。哦，你係烏廷光啊？你幾時都 OK， 你咧？哇！最似呢個啊，仲啦。哦，差唔多。OK， 好。哇，咁多兵馬俑㗎喎。最慳水慳力就問秦俑㗎真係。咦，上面戴住嗰個草帽係咪扮日本忍者？佢係墨者個阿頭啊嘛。哇，係喎，做秋道喎。秋道。知。邊有豬機？係啊，嗰邊有豬機。邊度？大姐。哇，係喎，好似喎。哇，係咪有個日本嘅？係啊。今日有位日本我睇你。哇，呢個琴青。係咪啊？我見到好多扮趙盤嘅咧，都係有專業嘅化妝師嘅。因為要化翻。仲有咩真係咩？日本咩啊？有個日本 fans 啊，我想行小特例俾佢問個問題得嘛？係，後面嗰個識翻譯㗎。係啦，後邊嗰個識翻譯。專登安排你坐嗰度㗎。係啊。喺日本過嚟嘅朋友。照講日文。我哋專登安排咗個日本翻譯坐喺佢後面㗎。細い個天咯。我都好中意啊！係半日文半廣東話。係，我哋攞向指咪啦。係咧，呢個應該係扮玉皇大帝啦。係喎。係咯。唔係啊，我覺得佢扮酒池肉林嗰個啊。你係扮咩㗎？錯咗朝代。哦，係喎，趙王喎，佢你似趙王多啲喎咧。佢似鄭子誠啊，我覺得。你係紂王係啊。你又琴青啊？哦，哇，好難，好亂啊，大佬點啊琴青？你搞完你係佢企起身轉個圈，好明顯係烏好，你真係起身，我請你起身。係烏博士嚟嘅。係咩？我初頭想講話你咪扮兔女郎咧。哦 ，OK， 哇，好似啦，係，好似啊。好，仲有邊個扮？呢個係啊。佢哋全部都係電視劇版。哦，係啊。新嘅仲有盧寵滿啊呢度。哇！呢個勁喎。
個好勁喎。我似喎，佢都真係3次喎。有似啊似啊似啊有 OK 啊！你係我係電影版嘅你老婆，你老婆你老婆。點解咁似好似講粗口咁樣？咦啊高人你都扮埋一份啊？你扮咩啊？你個老外啊？哇！咁你隔離嗰個就梗係你來人啊嘛？你係扮咩？村姑啊，佢係村姑啊。有村民嘅。哦，咁啊，跟住，哇！你係扮，你好似日本嗰啲整蠱節目嗰啲咧。哦，你係扮大王啊嘛？哦，你係劈須係畫上嚟黐上嚟，你甩須啊，大佬？喂，黐足成程嚟睇呢套戲都好有心。哦，哦，我覺得你真喎，咁啱。你係扮咩？啊？公主 mix 情況。OK。我覺得你係扮踢波嗰時。哦。同隻馬講嘢。扮隻馬。係喎，係喎。OK。哦，你係秦勇啦，係。好，上邊個學啦。佢扮現代着現代咗，版。都幾似喎。幾似啊！小心啲講，知你成日開係。表現出嚟，good 啦，good 啦。你唔係噶嘛？你都唔係噶嘛？你係咩啊？整拉麵店老闆。抽水都飲啊！打大赤辣喎！正啊！好嘢，你有咩？歡迎幫你老婆。我你都幾似喎，呢個又係有啲似啊，呢個似呢個似。好奇怪啊！好嘢。啊，你老婆都，你兩個今晚着呢件衫翻去都有排放。老婆睇下我呢度。你有咩你？哦，即係前柔，你覺得佢唔温柔？哦，你係温柔版。哦，好啦，仲有冇？冇啦嘛，齊啦嘛。係啦，應該。仲有個電影版嘅時候。電影版哦，哦係喎係喎，我似喎你都似喎。好喂，我話咁俾心機扮，我初頭聽佢哋話即係扮呢部戲，我都覺得好難扮，因為啲衫幕我都問下啲衫邊度可以買到租到啊？你喺邊度呢件衫係點嚟嘅咧？ Made in China。我做幾個地方訂嘅嘢撈埋咯，呢度係。都好嘢喎。係啊，本身裏邊係藍色，但係而家轉咗隻紅色。呢個咧就係美美幫我車嘅。哦係啊，哦後加落去嘅啫。加上去嘅。咁你呢個墨子劍咧？墨子劍揾人批木，然後唔係啩？真係揾人批？真係。嚇咁犀利？真係木嚟喎。真係木嚟㗎。好嘢喎！手下兩招。OK， 好，有咩幫到你哋？有係啊，有咩問？有冇咩問題？睇完之後想問下，係啊，大家傾下偈咁啊。冇問題。冇問題喎，有問題有問題㗎。冇問題有問題。我聽到你知唔知聽你講咩？可唔可以咩大合唱啫。哦，大咩合唱啊？大合唱佢啫，一齊大合唱。哦，合唱咩啊？誰和誰？你哋搞清楚誰和誰，誰求誰點？邊
邊有唱過誰和誰啫我？邊有突然間有曼德拉效應我都唔明。我講嘅真接咧係真嘅，我有同佢講過，我原來一直都唱咗一句嘅係。係喎，係我錄音啊嗰時，我同阿監製講唔係啊，我唱咗咁耐都係咁唱喎。咩歌嘅咩啊？聽天唔係咩入定啊，係人定啊嘛，有句歌詞。係，但我由頭到尾都唱過好耐之前，都係唱咗入定嘅，我冇唱過人定。亂局亦一樣人定，係亂局亦一樣入定，我成日都係唱。係，我真係冇，我咁耐都冇發覺過。又冇人話你唱錯。唔係，我當初第一次錄音咧係錄啱咗嘅。係。咁啊有陣時去卡拉 OK 同啲朋友唱咧，係我冇唱過人定，我唱嚟唱去唱入定嘅啫。咁公開演唱咧？冇唱呢首歌，除咗林峯演唱會嗰次，就冇人話你。嗰句啱啱咪 hea 過咗，我冇唱咗，就係廢咗拉咁就冇咗啦。咁你自己唱咗誰和誰，你自己唔記得啊？冇，我邊有唱過誰和誰啫？我有研究過係咪誰無誰嘅時候，你唱得好似個和字。誰和誰？你不如即係話我坐時光機翻去改咗一次個歌詞翻嚟啦。係因為呢套戲，係啊，所以改咗啲少少時光。係啊，唔係其實你問到誰和誰，我睇佢哋講嘅時候，我覺得係好容易搞亂呢件事，因為佢中間有幾個誰咩誰咩誰咩誰誰頭誰好多啊嘛，唔出奇嘅。係，好，仲有咩啊？除咗呢個問題，一嚟就係合唱。係，你。唔使你強調你細細個啊！我想問項羽咧，其實係烏廷邦生啊，定係擒青生㗎？好，今日解答你呢個問題。其實我戲裏邊係有兩個仔嘅，仲有一個係一個剪咗嘅，仲有一個仔係唔喺呢個戲裏邊。係，但係呢個就留待真係有機會拍俾你睇先知。而家呢個仔係呢個烏廷邦。擒青嗰個唔喺度，仲有咩問題？係咪點解阿烏博士咩明明阿 Ken 一槍打瓜嗰啲，後邊就出現翻啦？冇啊！明明係麻醉槍，唔係我都喺後邊死啦！我睇1萬次，我唔覺呢件事係，真係有人問我點解佢後邊又會冇事啦？嗰支麻醉槍嚟嘅喎，一聲喎已經。係啊，但係真係有人問嘅喎。同埋都冇流血，起碼都爆。同埋嗰支槍嘅槍型都唔同嘅咯，已經我哋設計到。有人問咩啊？點解唔帶埋張繼聰走啊？最後佢係揸船嗰個。佢有個老婆咯，只能夠諗到個答案。因為你哋搭船走嗰陣時，你哋一家走嘅咯。佢係揸船。張繼聰漏低咗。佢係揸船嗰個。唔係佢去咗拍金童啦。佢講唔切班船，佢就自己走先。佢係揸船嗰個。我都未上車咁樣。唔係，我講真㗎，係因為真係佢老婆喺度，即係阿 Fisher 啊，係佢老婆嚟㗎嘛，所以同埋我想喺個船度一家人㗎啦，係喎，就唔好有多個人，咁咧佢突然間行埋嚟，你知佢個角色就中意搞笑，咁 cut 咗好多啦。哎呀，我好想睇啊嗰啲，你個人平平無奇，你都唔好理我，你都唔理我啊！我仲有個老婆啊，咁啊佢搭佢咁嘅對白，我咪暈咗喺度，嗰啲感情戲嚟喎後邊嗰度，係咯，仲有咩問題？大家好多問題。大聲噏。我想問佢咧，會揀做大反派係咪我開始明嗰啲政客咧，突然間一紮記者問問題嗰刻完。嗱，有兩個問題嘅，一個咧就係有冇加長版，另一個係咩話？點解會揾三哥做反派？係咪因為當年佢好出名綁架孫圈？係啊，我睇綁架嗰度我又係笑嘅。專登揾翻同一條友綁架佢。又俾人綁咯。係咪特登嘅咧？嗱，綁架係有呢個諗法嘅當初，係真事嘅。咁有幾個選擇嘅，當初唔係淨係三哥部嘅，但係後尾我哋真係覺得三哥最適合嘅。係。點解你唔俾佢對白佢？康太傅，你今日贏嘅機會係零啊！點解佢諗住係？我入場之前好奇。咁未免太搞笑啦！喂，你既然裏邊都諗咗咁多劇啦嘛。係，但係我驚佢講唔係嗰樣嘢要有，咪咯。好咩？有冇係咪加唔加長啊？因為好多加長版。你話 cut 咗啊嘛，但係又好吸引，想問下會唔會有加長版？真係要睇後邊嗰個走勢係點，係咯。我哋其實準備緊嘅加長版，但係要睇後邊係點先。
去到幾多先去到至夠幾多先喎？至有啊個加長版？去到就會知。個走勢啊，要去到幾多錢啊先至有加長版啊？會咁似櫻木把聲㗎。呢度啊！見到。舉手啊嘛，你幾冇禮貌先。要去到咩啊？幾個走勢要去到幾多錢先至有加長版？幾多千萬？億啦，億啦，啊！你有加長版先可以多啲人入場㗎嘛？我諗真係過億先至，因為要搞好多嘢嘅。真喂，咁幾日嘅啫喎，剪唔剪得切啊？係啊，你得翻一個禮拜你時間。得一個禮拜就要出㗎咯，好快過億㗎咯。得翻個零禮拜時間。呢啲咁睇得起嘅小弟喎。因為以防大家唔知，票房好似啱啱係過咗4500啦嘛。仲要係都港產片嘅歷史紀錄，最快首周。我諗真係過1億啦，唔係因為我哋要做好多嘢，因為我哋做過晒啲音效啦，有啲特技我真係要做嘅，係啦，因為嗰時我諗住嗰個場要我就唔做特技，咁又要補翻晒好多落去，個時間係咁逼嘅係，但係都要睇個情況咯，係咯，我呢部戲冇諗過會賣俾 Netflix 啊、Disney Plus 嘅，唔好買啊！點解一定要喺嗰度有睇啫？係咯，唔好買。我啲同事講唔好買。喺戲院播足半年都唔買。唔係就靠大家支持啦，只能夠講，你一路 loop 落去。撐硬你啊！係。點啊連進？阿連，對唔住唔係連進，阿連肥。係呢個都可以用。我成日覺得你問我本身係一個好大嘅諗嗰時，一個好大嘅好想拍一個諗法咩？我想俾成班古代人翻去我鄉下見，即係我香港啊，香港特區啊，我想俾佢睇一次咯。咁其實你問我呢個翻去現代，其實係唔止咁短添，係咁啊好長嘅添，但係嗰啲就唔好講啦。咩啊？續集都唔會行呢個套路啦，應該新啲嘅，即係可能真係交代我另外一個仔點解唔喺度嗰啲嘢。你問到點解翻，我就好想拍一場，即係佢究竟古代人見到現代係咁樣，會係點樣咧？咁同埋因為我覺得即係 what if 咯，其實唔，我覺得我嗰日諗又覺得唔係，即係好似我哋未試過有2個 ending 嘅一部戲。咁呢個係幾大膽嘅嘗試，但係我想試一試睇下得唔得，係咯。唔係，只係我講普遍觀眾睇完個第2個結局都覺得好正。係，但係其實我呢個拍咗第3個㗎，拍咗㗎啦。係啊，但係我費出再出就都係同部戲有關嘅，做到第3個結局都好啦，係同而家部戲有關嘅，係即係係合理嘅成至係。冇包住。加長版有機會有。冇。第3個結局唔會出到，係唔得。好啦，我出翻上啲家庭片咋。落咗集添，係啊。好，最後一條。嗰個有位朋友舉個手。我同你講第3個版本就係講呢樣嘢。哇！犀利啊！因為觀眾果然獨具慧眼，犀利。係擺我屋企嘅旋轉木馬個底度。嗰個旋轉木馬。係啊，因為太梯個 shot，我哋有個歪。我以為灶頭。唔係，旋轉木下邊有個窿嘅係。係有個歪 shot 啊，嗰度吉啊。我哋屋企嚟嘅。我屋企嚟嘅。我以為灶頭。哇！大家窺探到古仔屋企嗰度喺度。佢其實佢哋啲人佢咪落咗秘度，我哋咪走嘅，佢哋咪追嘅。都係你屋企。佢行咗最後，其實我拍個 shot 咧，佢就見到，因為佢等佢走晒之後咧，佢自己攞個嘢出嚟擺咗落個木馬個底度。佢驚啊！嗰幾隻如果有咩作反攞一嚿嘢，佢就死㗎啦嘛係。3個，所以就擺低咗先啦。好嚟到今次 cosplay 場嘅重點啦。係。我哋係有cosplay 嘅咁多位，你哋有福啦。咁古生會揀2位，你覺得 cos 得最好嘅。咁我同白冰，定你揀晒4位咧？嚇！我都叫 cosplay。係啊，揀，定係你揀晒啊？好似你揀晒。我揀2個啦。好，佢揀2個，我揀一個，白冰揀一個。我都揀一個。係啊。
我真係第一個會揀係，係其實都唔係第一個，我真係想揀3個人嘅。免費。你揀3個，第一個啱㗎。你即係你老婆啊！好，第二個係你，可以啊，出嚟，頒獎有頒獎環節。你3個你嘅。頒獎環節。咁有一個對翻你就揀啦。四面生硬啦。我會揀我自己。係，我都想揀，我真係咁講啊。咁過分。係，你好俾心機，真係難嘅又。唔係，我會揀我 fans 嘅喎。你咪揀啦。我會揀咩咩？老笠嗰件嘢先。你都好似喎。我第一眼見到佢係有啲古典味啊個樣。佢件衫又係自己嘅。頭先冇講到係嘛？佢件衫係自己嘅，我陪佢買布。哇！好犀利喎！好嘢啊！你揀咗3個烏婷峰喎，偏心。好偏心，好偏心啊！頒獎，有冇獎品？咁可以揀多個㗎？嚇有冇啊？有，揀到多個啊？自己彈你咯。淨係得4份啫嘛。係咪有獎㗎？影張相先好，係咪有獎㗎？有啊嘛。好啊，後補，揾我。我後補獎品，揾我，係。多謝你哋，多謝，俾啲掌聲。我原本有個問題嘅，就如果俾你揀咗我老婆，揀邊個？係即係烏婷芳同埋呢個琴操咯，即係個問題係咩？咩2個老婆？即係你而家有戲裏邊有2個老婆啊嘛，何少？即係如果你真係要揀一個。哦。琴青嘅話，我都會真係可能揀烏婷芳多啲。會關宣傳。我唔係咁你，其實喺古代咧嘅生活咧又冇得上網冇得剩，咁啊一日到黑喺我旁邊鬼殺咁嘈都幾好。阿琴青就真係成日喺度彈琴啊、畫下字畫咁樣都有啲悶嘅。分啲啊。咁佢2個加埋就 perfect 啦。點啊？仲有時間啦，係咪搭照？好。